蘇嫲嫲係嘅第一題問題係你喺邊度出世嘅？喺馬來西亞，馬來西亞邊度？馬來西亞咩？文龍港，文龍港喺邊度？文龍港Setapak斯特巴。啊乜嘢，Setapak 係咪？係啦，記得啦，Setapak 瑞街瑞街。幾年出世㗎33年， ？1933年。幾月幾號啊？幾號啊？哎，阿媽又講10號，阿爸又講10號，11號，一人講一日，我唔知邊一日。10月。 10月啦，陣間又講11月，我都唔知幾多月。咁你之後咧，你做工做咩工啊？你我9歲就打項務工喎，項務工咩意思？做打雜咯，打雜。打雜啊，做鬼佬工啦。打雜做啲咩嘅？打雜咪沖茶煮飯啊咁樣咯。9歲就煮飯㗎啦，煮鬼佬飯。鬼佬飯吉靈飯，跟阿爸阿媽就吉靈，好似斯拉啲人咁樣嘅，啲吉靈飯咁嘅煮咖喱嘅。佢啲仔咧就係食西餐嘅。食西餐。係啦。鬼佬嚟嘅。鬼佬嚟，唔係鬼佬嚟㗎啦，即係好似斯拉啲咁樣啊，黑㗎，黑人嚟㗎，唔係認真好黑㗎啲啦。即係做到幾歲？你做到幾歲？我係做到幾多歲啊？9歲做到24歲就結婚，一直做同一份工。一直做到大。結婚嗰年就生咗我個仔啦，就唔俾我做啦佢哋。嗰時候又打仗冇？嗰陣時未打仗，打咗仗咯。廿幾歲。10幾歲大就成日打仗咯嗰陣時。日本仔入嚟嗰陣時幾歲大咯？係咩？打仗嗰時候有工做。睇住咯。嗰時候仲有工做？有。鬼佬嗰啲鬼斯拉啲人介紹俾我去嗰度做嘅。咪打份工咪養一家人咯。我哋嗰陣時細個嗰陣時，老豆老母冇理我哋㗎，自己養自己啦。養細佬妹咯。嗰時候老豆阿媽做咩？老豆就做事頭。做事頭。個foreman。foreman 啊？整車嘅，大間鋪頭嘅。阿媽咧就係做行街嘅。行街。去作兵啦，唔理啦，咩都唔理啦，細佬哥都唔理啦。有幾個兄弟姊妹？我5姊妹。5姊妹，全部都係。全部都係我外婆湊我哋。日本時代，外婆湊大我哋咧。咁樣咧，日本仔嚟咗，我外婆死咯，好細歲，40歲就死咗我婆。有一個婆唔使咁早死，我冇咁辛苦啊。只有你一個人就湊。我湊咯。個幾姊妹我湊咯。你最大啦。我哥最大，我阿嫲就請咗我哥去咯。你阿嫲又請咗你阿哥去，你又自己一個人湊低其他嗰3個。細佬妹咯。我阿嫲仲有一個奶添嘅喎。就你一個人湊3個，之後你嗰時候做工就做嗰個打雜，係咪？嗰時候，但係嗰時候日本人打過嚟。日本仔打咗一個入嚟咯，入咗嚟先好嗰陣時。嗰時候你冇遇到嗰啲日本人咩？佢哋冇蝦你哋嘅咩？有啊！我幾歲大7、8歲嗰陣時，日本仔入嚟咯，日本仔就抱我去蘇記嗰度湊粉嘅。我爸做夜工啊嘛，佢拎啲攞啲嚟整咯。我爸講你帶啲貨咩波去蘇記嗰度湊粉，湊個話佢見到我肥嘟嘟又好跟佢行係冇？你抱住我去咯。托住個膊頭嗰度去日本仔，佢哋講喂，仔賓個女，日本仔托住佢嚟，做咩事講啦？係咩？所以事實上日本仔冇咁惡嘅係咪？唔係啊，日本仔同我爸同佢正車嘛。正式嘅日本仔就叻好啲嘅，係講嗰啲韓國仔就衰啦。韓國仔仲有韓國仔嘅咩？有我捉啲韓國仔去當兵咯。你11歲就捉你哋㗎啦，啫嘛。我大佬咪去病去成咯。病喺樹林啦。之後邊之後幾歲嘅時候？你頭先講20幾歲結婚，嗰時候點樣遇到爺爺嘅？我哋喺盲婚啞嫁嘅，要介紹嘅。介紹嘅添介紹嘅，唔可以你自己拍拖嘅。點樣介紹嘅？邊個介紹嘅？咁樣啊？家姐阿姑咯。
你阿姑介紹阿爺爺俾你識。係啦，爺爺嘅侄女爺爺又嚟點樣識到阿姑嘅咧？嘅，嘅侄女嚟噶嘛，侄仔嚟噶嘛，係阿爺爺係嘅侄仔嘛。阿爺爺係佢嘅侄仔。我就係佢唔知咩啦，有多少親戚來往啦，咁啊介紹咯。冇得拍拖㗎嚇。爺爺咪喺中國嚟嘅咩？阿爺爺細個出嚟中國㗎啦。係咪佢講佢7歲就好似7歲啊？10歲啊？喺咩呢個？廣東係咪啊？唔係廣東，唔係喺韓國啊。爺爺喺韓國嚟？唔係啊，佢唔知我去邊度地方，我唔知道啦。阿姨我叔唔俾佢嘛，拉翻佢翻嚟啦嘛。等於阿爸啊，唔係俾佢嗰度，拉翻佢哋買嚟吉隆坡。所以嗰時候爺爺就喺廣州。喺廣州出嚟。嗰時候幾歲你知道冇？唔知幾多歲喎，出嚟就運喺邊啊？運喺個大慈陽街嘅咩嗰度嗰間咩酒樓嗰度啊！運咗成個幾禮拜冇，坐船偷出嚟嘅係。係咯，我聽佢講過，運喺個箱入邊偷渡出嚟噶嘛。係啦，偷出嚟嘅。接佢噶嘛，啱唔啱？係啦係啦。嗰陣去做咩？係做三行咯，三行即係做凳啊，做台凳嗰啲叫做三行啊。嗰啲做嗰啲木凳。係啦，啱啦。以前叫三行嘛。就做咯。之後就識到佢咯。唔知道佢有啲叫人哋介紹咩？介紹咗我哋咁咪就結婚咯，結婚就生咗五隻馬騮咯。好快嘅先，太快咗，翻嚟先。嗰時候你哋點樣拍拖嘅先？冇拍拖嘅咩？哎呦，原來你拍拖啊！你唔知道頭一擺相識嗰陣時，就成圍台食飯噶咯喎。你帶幾個女仔嚟，我帶幾個男仔嚟咁咯。係咩？你哋打交定係拍拖？你又睇啲人，我帶啲人，你拖啲啦，我聽啲靚咁。定啲啦，坐喺度好，你睇我，我睇你咁樣咯。我啲妹啊講，差唔多，差唔多，好啦。第二擺咧得唔得啊？得啊，就去行街啦，係嘛？成班人去噶咯喎！我細佬揸車咯喎，係咪？升個老爺車嚟，揸車載佢哋行街，行得出啦，可以訂婚啦，訂咗婚就要口頭啊！唔係而家你自己拍拖噶，冇得去拍拖噶。之後結婚咧？嗰時候結婚點樣搞嘅？有搞婚禮嘅冇？有啊！我時候婆做婚紗店噶嘛，我做鬼佬時候婆啊，幾歲大同佢做啦。佢就準備啲婚紗俾你啦，你都有結婚相嘅添。有結婚相，你唔講我咪拎嚟俾仲係好似。係咯。好似喺樹啊！嗰時候你哋搞好大啊？定係點樣搞？嗰時候嘅婚禮。嗰陣時係我時候婆幫我搞嘅，時候婆好似就喺屋企搞。喺屋企。冇酒樓啦，就喺屋企搞啦，有接親咁樣啦，喺屋企。我哋咧就即係介紹人咧就去盛基啊，慈陽街個盛基嗰度煮一餐飯嚟食啊，咁啊睇下得啦，拍拖啦，去行下啦，係成家人去喎，成家人去喎，哎呀得啦再得咯，嗰陣時就兩個人去，唔係啊，訂咗婚要兩個人去啊，唔訂婚都冇得兩個人去啊，以前啲好古老嘅。係咩？所以舊擺就有訂婚嘅，唔係講你見面。好啦，你訂你拍拖咁就得，冇拍過拖就要訂咗婚㗎啦。你訂咗婚就可以行，唔訂咗婚你冇得行咁咯。有咩？嗰時候嗰度訂婚嘅時候有搞儀式嘅冇？冇搞儀式嘅。有。都有搞儀式嘅，仲有簽名添嘛。有啊，有訂婚書嗰啲係嘔得㗎啦，阿叔嗰啲係咪？你係做咩？你係做咩咯咁咯？嗰陣時我哋結咗婚好耐下，正做嘅，你知唔係正式結婚嘅好似。嗰時候訂婚又結婚，之後結婚就好快生仔咯。冇咯。係咩？唔係咩？冇結咗婚嗰陣時，你知啦，係咪窮過鬼，又冇人幫冇人食，咪自己做啦，自己揾自己食啦，養啲仔女咧，咪點啊？好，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哋今日 cut 到呢度先，之後我哋後面再傾。OK，上一擺我哋傾到嫲嫲，你啱啱識到阿爺爺啱唔啱？嗰時候你哋拍拖嘅時候都做啲咩咧？以前我哋識嘅嗰陣時係人家介紹嘅，做媒人嘅。
家己親戚嚟嘅，自己親戚嚟嘅喎。我阿姑咯，我阿姑個侄仔侄女侄仔咯，佢係阿姑個侄仔咯。我哋係阿姑個外孫侄女咯。大家係相睇咯。相睇認為係啱嘅咧。做朋友啦，咁咯。因為佢嘅啦，十個人㗎。你揾幾個女仔，我揾幾個男仔咁樣咯。而阿爸阿媽係吧？開茶會啦，開party咧，茶會咁樣啦，一杯杯茶嘅以前。唔係同呢啲嘢汽水啊咁樣嘅。果啤啊、西冷茶嗰啲杯啫。冇嘢嘅。之後？之後咧睇咗啦，第二排咧如果係啱嘅第二排嚟咧，去行街啦咁講啦，行街個細路揸架車嚟咯喎，我細佬就做貨命嘅嘛，整揸架車載我哋去咯。在邊度搞？嗰時候打仗嗰度搞咩？未打仗。嗰時候未打仗。打咗仗啦，日本仔嚟咗啦。就日本仔嚟咗，你哋。日本仔嚟嗰陣時好細咯，好嗰陣時我哋日本仔嚟。幾歲大啫？日本仔嚟好細啫。嗰時候做啲咩？拍拖做啲咩？咁好啦，睇咗啦，睇咗第二日咧又約埋幾個女仔去咯，一齊去撩咯，撩一輪翻嚟咧，你哋去邊度撩？嗰時候去邊度撩？去邊度？呢個咩舊花園啊，就話山頂啊而家。行花園啦，行新河，係山。行落嚟，飲個茶咁咯，好得啦，咁我姑啊做媒人，我呢個侄仔啊做媒人啦，兩個做媒人咯，咁樣佢講好啦，你兩個係啱嘅，訂咗婚就可以行啦，咦定咗嘅喎，唔訂婚你冇得行㗎，咁好大家訂婚啦，訂咗婚咧又你帶幾多個去，我帶幾多個去咯，去飲茶食嘢啦好啦，之後結婚嘅時候冇搞婚禮，有冇搞婚禮邊時有去結婚嗰啲嘢？嗰時候有結婚相嘛？我哋有行嗰時候做好咯。我哋睇下我哋而家睇下結婚相啊！結婚相。幾年前嗰度結咗。嚇？幾年前？好多年前係咪？嗰時候入邊有邊個啊？入邊有邊個？你記得冇？嗰陣時我結婚嗰陣時係冇有個媒人嘅喎，媒人介紹個媒人造型嘅，好多阿維日簽名啦，阿彭嘅簽名啦，嗰啲咁咯。細個就當即係介紹嗰啲介紹人啦，咩人啊嗰啲咁樣咯，有介紹寫入邊度嚟。所以呢個係邊個？呢個我妹，係朋友。阿松嘅朋友，阿爺爺嘅朋友，係啦。哇！你哋嗰時候已經做婚紗做白色嘅鞋咁。有嗰陣時好咩嘛？嗰陣時住咗街啊嘛，個咩光明影社，仲有一次有個招牌有一次啊，冧㗎啦。就洗出嚟咯啲相，影完個結婚相就冇就得㗎啦，冇事㗎啦。冇，做咩相識咗啦？介紹咗啦，相識咗咪影相咯，影相訂婚咯，訂咗婚就你去得行就行啦，冇訂婚你唔准去行啊咁啊，好古老嘅，以前我哋啲人唔得嘅兩個去行㗎，咁樣啦，好唔同而家。婚禮啦，冇，收尾一排啦，到時。幾個月咁樣啦，去搞婚禮啦，擺茶會咯。以前係擺茶會嘅喎，唔係好似我哋擺湯豬殺鴨嗰啲嘅喎。冇咁誇張嘅。冇嘅，冇咁誇張。送你啲咩嗰時候？一隻戒指。送你一隻戒指。唔係兩個人一人一隻戒指嘅。一人一隻。一人一隻。你又送你一隻，佢又送你一隻。可以啊。係咩？後邊先揾出嚟啊！仲有係咩？又話喺一個櫃嗰度嘅。我梗係湊出嚟啦，湊曬啦。送個戒指俾你，冇送過咩？冇啦，乜嘢都冇啊！隻戒指至架細㗎啦。咁傾下你就可以訂婚啦。訂婚你咪行街咯。之後就住埋一齊咯。之後第二日就住埋一齊咯。係咪？冇同我住埋一齊嘅。係咩？個
咁樣結婚咗冇住埋一齊㗎？未結婚咁快結婚嘅。會送戒指啦咩？冇啊，四幾個月嗰陣時訂咗婚就你行下我做個朋友去咁樣咯。一路嚟，好啦，我叔阿嬸啊，唔得啦，如果唔得結咗婚先好穩陣啦。如果你知啊，以前啲人係好古老嘅話驚死嘛，咩訂咗婚咪結婚咯。結婚咗我叔住隔離，我住呢度隔離兩間屋啦，咁樣咯。我有一個阿嬸嘅，生5個親戚佢哋啊，哇嗱打到死，成日一孭住個背脊行嚟行去。我放工翻嚟咧，我做貴佬工翻嚟，又幫佢湊咯，幫佢煮飯啊、打柴啊，跟住抬住喺圍喎。我阿叔還唔俾我泡，攬到我 baby 啊，你唔知得攬啊？係喎。嚇，咁嘅咩？好識我㗎個叔婆。之後你哋生第一個係阿伯嘅時候，嗰時候邊個決定愛生嘅？你哋就係直情冇都好講嘅，我哋嗰陣時。好自然咁樣啦。自然樣啦。嗰時候就搬咗木屋嘅係咪？住不嬲都係住屋個咯。嗰時候租屋就整好咗嘅。冇啊，唔係冇係租屋嘅，租一間房咁，兩對面租一間房咯。租一間房結婚咯，結婚生咗一圍咯。我叔公叔婆好錫我咯。咁個新抱唔中意啊，佢個新抱，不如我租個大師俾你，買埋米缸，買埋嘢，叫我搬出去住咯。冇同我一齊住。阿姨嗰時候就去到我哋嗰個木屋度啦，係咪？木屋。係咪？我住咗飛髮屋咯，嗰陣時。嗰個就係嗰個木屋飛髮屋。木屋係我哋嘅咯。自己搭嘅。我自己搭㗎啦。嗰陣時你爺爺做政府工嘛，你講你搭沙啦，搭沙啦，就捉到我連份工冇得做。我講我個名唔使你嘅名，嗰間係我名。咩？又係總屋，又係係家私。拉做咯，喺暗幫拉做啊嘛。咁佢又唔得啊，係講我做政府工啊，你走去就做犯法係咩？你講我買嘅間屋唔係你買嘅，飛髮屋啊，飛髮屋飛髮買嘅，唔係，就係自己係即係買笪地方嚟搭。你阿財伯伯你知嘛？阿財有寶珠啊，你幫我搭佢嗰間屋。幾十年咯，佢仲記得嘅啫嘛。咁佢又做打工啊嘛，財同阿寶珠喺隔離。咁哎呀，做埋媒人啦，我哋叫佢做媒人啦，結婚啦而家啦。阿寶珠阿財伯啊。就個木屋好大，我記得細個嘅時候。飛髮屋嚟嘅嗰啲。係咯，犀利咯！就喺嗰度住到佢哋全部大家啦。住到好耐咯，住咗成幾十年啊！冇幾十年啊，3年啊4年啊咁樣啦。住咗就政府拆我哋咯，拆我哋起政府樓咯。我俾政府樓，我哋住邊度？政府樓宅到死又冇。我細個記得嗰個木屋，嗰個就係頭先嗰個飛髮屋係咪？係啦，3、4年啫咩？嗰個住啫。住3、4年啫，做乜宅個頭啊？你阿伯唔肯我住嘛？所以係文龍港嗰個中華小學隔離嗰度租一間房咯，租一間房唔方便嘅，咁咯。陣間先啊，傾翻嚟先。你哋細個嘅時候，佢哋住邊度嘅？細個阿肥嗰啲啊，咪就係又係住宿，又係木屋咯。又木屋嘅。但係唔係同一間木屋啦。唔係同一間木屋，就係一個咩點樣講？好似一個嗰啲飛髮屋咁樣。你中意搭一間就買笪地方嚟搭啦。嗰陣時咁樣嘅喎。咁我嗰陣時我係幫佢買一間屋，寶珠佢哋買笪地方嚟300蚊我又賺多少，咁賺多少，咪又做媒人咁樣啦。買屋都要做媒人嘅喎，買嗰啲菜園啊。以前。舊擺打仗嘅時候，嗰啲日本人好細咯，我未結婚喎。之後你哋好快就冇就。冇啦。日本仔仗打仗嗰陣時咧，我哋幾歲大啫？我仲孭住個細個大細嘅細路，舅父車啊，舅父孭住陣時去睇醫生，我爸發癲去揾我，
如果唔見咗你啊，咪係用咪係醫啊，你而家即去邊？大家即去邊度啊？佢話發燒嘛，媽媽咩大家即孭咗佢睇醫生啊，咁啊話周圍揾我咯，揾我孭翻嚟睇，喺即時可能打脈。哦，OK，即係除咗日本仔打過嚟之後，後邊仲有文迪加係咪？文迪加嗰時候係咪好遠水？嗰年好大咯，文迪加嗰時有20歲啫咯，我哋上去都唔使睇女，而家有女嘅，文迪加係啦。好，仲有咩好有意思嘅嘢啊？第日諗下先同你講啦。好，今日到呢度先。我哋後邊再影埋我阿爸阿媽。係啦。